一齊品味時事，陶醉於奇幻嘅影畫世界。K 記冰室，貫通東西南北，拆解世界格局。主持人阿 K。Hello， 各位 AM1430 嘅聽眾大家好啊！又係嚟到星期六晏晝5點到6點 K 記冰室，阿 K 喺度又係同大家傾下呢個電視劇啊、電影啦嚇咁啊，承接上個禮拜咧，我係講咗一套韓國我認為都幾燒腦嘅電視劇，叫做《家務螳螂》。咁今個星期咧，我繼續都有講一個好類近嘅，不過當然即係始終都係唔同啦。但係個古仔性質嗰種 genre 咧，即係個類型咧係類似嘅，都係一啲推理犯罪嘅電視劇，咁個名咧就叫做血迷。血迷啊，血啦，即係流血嘅血啦，迷就係迷宮嘅迷啦，拼圖咁，所以就裏面有個好重要嘅 keyword 就係拼圖啦，即係 puzzle。唔知大家聽眾有冇人砌 puzzle 啦嚇？咁但係呢一套電視劇咧，裏面環繞呢個拼圖咧，呢個 puzzle 咧就總共係9塊嘅啫。咁9塊拼圖咧，亦都代表係咩咧？就代表有9個人死咗咯。咁其實係7個係真係由嗰個兇手去殺㗎啦，有一個係由嗰個即係受害者嘅太太去殺啦，咁啊8啦，最後去到第9個咧就係兇手自己啦嚇，佢自己亦都將自己咧係自焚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就成套戲咧，其實我睇到中段咧，其實我已經即刻去 Google 去查，我想去查下究竟呢一套戲係咪改編自一本小説？因為如果佢真係改編小説咧，其實我係好想去睇翻文字版睇小説，因為我覺得成個戲咧係好似一個小説改編。咁因為點解咧？通常我覺得係可以編劇編得咁慎密啦，個古仔可以咁緊扣啦，跟住佢係一環一環咁樣好吸引去睇啦。我覺得好多時咁嘅電視劇咧都係即係個原古仔咧個原型咧可能係根據一部小説嘅，跟住佢再改編啊。點不知原來我發現唔係喎，原來呢部嘅血迷拼圖咧個導演或者係個編劇咧都唔係話好資深嘅，都係即係一啲年輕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編劇好厲害啦，真係佢係將我哋平時睇開推理小説嘅唔同嘅型啦、唔同嘅格咧，佢基本上係拼合晒喺埋裏面一齊。咁所以如果咧你係嗰種推理小説迷啊，我相信睇呢套戲咧一定係會覺得好過癮。咁先講嗱，套戲咧當然係有好多人物啦，亦都有好多個案啦。正話我已經講咗話，即係9張拼圖就代表有9個人死，咁所以起碼即係我哋一定要去揾到即係你咁多11集啊定咩12集裏面咧，係不斷地去揾到個兇手係邊個或者個受害人係邊個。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套戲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有個男主角，有個女主角。咁而個男主角女主角先啦，就因為都係成套戲嘅靈魂人物嚟嘅，佢做金多美咁一樣啦。我喺呢度都提過好多次啦，就阿 K 其實睇韓劇嘅資歷咧就好淺嘅啫，而家都係睇咗年幾啦嚇，當自己可能差唔多2年啦，但係我睇嘅都係好少啦嚇，即係以佢哋咁高產量嚟講，咁所以咧我係從來未見過一個女演員，但係咧當然睇下咧，俾呢個女演員吸引，因為我覺得呢個女演員佢係以一個中性嘅打扮，同埋佢係一個好聰明嘅角色，係真係好聰明。嗰種聰明唔係真係嗰種小聰明嘅，而係佢嗰種推理邏輯性非常之好。咁而佢係一個咩職業呢？其實佢有個職業呢，我都要專登上去呢個 Google 去查下，即係究竟係咩意思？原來係即係有種職業叫做犯罪側寫師啦，或者我哋英文呢叫做 criminal profile 啦，就係專係嗰啲人係專係去寫一啲即係犯咗罪嘅嗰啲人嘅 profiling 佢哋啊，即係點咧？佢哋就透過即係譬如當然案發現場啦，佢哋第一個就一定要案發現場啦，跟住憑住佢哋嘅觀察啦，案發現場裏面去搜集一啲證據啦，跟住觀察死者嗰個即係譬如好似嗰個受害人啦，喺佢受害個場景究竟係點樣啦。周圍個環境係點樣啦？從嗰個受害人即係瞓喺度啊，定係點咧？即係佢嗰個姿勢裏面，佢揾出呢啲特徵啦。咁於是咧，佢哋再翻去咧勾勒出呢個嫌疑犯，佢可能喺當時犯案嘅時候嗰種咁嘅心理狀態啦，或者佢係即係點樣去作呢個案件咧？所以佢嘅行為模式係點啦？跟住亦都可以從佢哋嘅經驗啦，可以觀察到究竟大概嗰個性別係乜嘢啦？犯罪嘅嗰個人啊，即係嫌疑犯
玩犯罪嘅嗰個性別啦、年齡啦，甚至乎佢哋係會做埋即係估下佢嘅職業背景係咩，因為可能同佢個即係兇器啦嚇，譬如佢攞住把菜刀嘅，咁都好有可能係喺街市度做咧，即係類似係咁啦嚇。職業背景啊，同埋佢哋嘅人格特質啦，同埋其他嘅一啲佢哋嘅觀察，所以我覺得係好犀利。咁嗱，呢個女主角咧，佢嘅職業係呢個犯罪嘅側寫師嚟嘅。咁但係佢未做之前咧，其實佢係一個16、17歲嘅女學生。佢喺第一場出現嘅時候咧，佢只係一個學生嚟嘅，應該啱啱放學翻屋企，咁啊黑掹掹啦嚇，咁啊一翻屋企，佢其實原來佢一入屋企咧，佢係去咗一個犯罪嘅現場，就係同佢應該係一直即係帶佢，因為佢爸爸媽媽喺佢好細個時候已經交通意外死咗，所以於是咧佢係跟咗佢阿叔咧係住嘅，阿叔嚟照顧佢，係佢個監護人嚟嘅，咁所以佢放咗學。周圍去完補習啊之類嘅嘢，跟住佢就翻屋企，翻到去點不知佢就進入咗一個犯罪嘅現場啦，就係佢阿叔原來已經係倒斃咗喺地下，佢睇到，咁之後當然係報警啦，跟住佢去咗警局啦，咁佢就喺嗰個時間呢，警局就要佢落口供啦嚇，就問佢發生咩事啦，點不知佢去到警局嘅時候呢，佢就話佢乜都唔記得，咁其實都合理嘅，因為即係我哋心理系上面或者係好多發生過一啲咁嘅事呢，都係有一個症狀呢，佢哋叫 PTSD 啦，即係創傷後遺症呢，就係可以突然之間你係冇咗個嘅記憶。其實點解會冇咗個記憶呢？就係因為你可能喺嗰下你嘅經歷呢，令到你太過驚恐啦，太過恐懼啦，而你身體上面呢，有一種機制呢，係唔想你再去諗翻嗰個驚恐啊，所以就將佢刪咗。刪咗嘅意思即係令到你唔記得咯，唔記得其實係一個保護嘅機制嚟嘅。所以個 PTSD 一方面係一個心理上面嘅詞彙，話你係個創傷症，但係同時間其實佢係你身體上面一個保護緊你嘅機制，即係令到你費事你記起，費事喚回你嘅回憶，你嘅記憶令到你更加即係再次受傷痛咯。咁所以佢因為佢阿叔咁樣即係受害啦。咁佢自己又唔記得咗發生咩事啦，咁於是佢畢咗業啊之類啦，總之佢就去咗警局裏面咧，佢就做呢個側寫師。但係喺10年前啊，即係一開始呢個電視劇一開始喺10年前嘅，跟住10年後啦，即係當個細路仔已經長大啦，呢個女仔呢個女主角長大啦，於是佢去咗呢個警局裏面做呢個側寫師，犯罪側寫師，佢就碰翻佢之前10年前咧專係負責去查呢單案嘅嗰個警員，咁嗰個咧就係男主角啦。個男主角咧就係由孫石狗飾演嘅，佢叫金漢全。都睇過佢以前嘅電視劇嘅，都係靚仔，同埋應該好紅嘅。聽講下佢係孫石狗。咁佢裡面做呢個警員啦，咁佢10年前因為去查呢單案啊嘛，其實佢就一直都係懷疑呢個女仔咧，即係呢個女主角咧，其實係個兇手嚟嘅。但係只不過佢當然佢揾唔到證據啦，因為個女仔個女主角一口就話定佢自己唔記得晒啲嘢啊嘛。咁同埋佢當時亦都係一個未成年啦嚇，即係 underage 嘅人，你亦都即係冇一個實質嘅證據可以證明佢啦，咁你亦都唔可以拉佢。咁但係呢10年裏面呢，呢個警員呢，其實一直都係有即係刻意地去跟蹤呢個女事主啦，呢個女主角啦。咁之後仲見佢入埋嚟警局之後呢，佢都係刻意地想疏遠呢個女仔嘅，即係呢個女主角，因為佢覺得呢個係個兇手嚟嘅。佢只不過一定要揾一個機會咧，要證明呢個係佢兇手。咁但係當然你知道個故仔就一路慢慢發展，就係當佢哋兩個呢，即係一開始都係有呢啲咁嘅不和啦嚇，因為個男主角唔喜歡佢啊嘛，所以覺得佢係兇手啊嘛。咁而個女主角點解會去做呢個側寫師呢？即係犯罪側寫師，其實佢都覺得好奇怪，點解佢唔記得嗰個記憶？即係究竟佢喺現場嗰下，究竟佢係睇到啲乜嘢？點解佢唔記得咗？所以其實佢入呢行咧，佢有少少係想去揾翻佢個記憶，從而咧嚟證實佢究竟係咪兇手，因為佢其實都喺度懷疑自己係咪佢真係佢殺嘅呢。但係佢又同時間佢覺得佢冇理由殺佢老豆，殺佢阿叔噶嘛，咁所以佢覺得佢要去揾翻嗰個回憶，從而可以證明佢係無辜嘅咯。咁所以兩個即係各自呢個相碰咧，大家相見喺警局裏面啦。咁但係 whatever 點都好啦，總之個男主角就好唔想同呢個女仔一齊啦嚇，因為覺得佢係兇手嚟噶嘛。咁個古仔就係咁樣而開始嘅。咁而另外仲有一個主角嘅，都經常性地咧係每集都會出現嘅，係一個好文質，即係好弱嘅佢係一個心理治療師嚟嘅。其實佢就係個女主角嘅心理治療師啦。咁佢咧飾演呢個角色嗰個咧就卜桂英啦。咁佢喺裏面
講個名咧叫李聖珠。咁佢以前佢原本個名咧應該叫李雪嘅，咁但係當然發生咗啲事之後咧，佢改咗個名叫做李聖珠。咁所以呢個第二女主角咧，其實就係成套戲嘅主要關鍵人物啦，因為咧。佢其實因為佢其實冇諗到咧，佢竟然會遇翻呢個女主角啦，跟住做咗佢嘅心理治療師啦。咁因為心理治療師你係經常都會同即係你個 client 傾偈啊嘛，你個病人傾偈啦，咁會知道佢好多心理嘅狀態，所以其實佢係好了解女主角嘅。咁佢知道呢個女主角而家做嗰個工咧係犯罪側寫師啦，亦都知道呢個女主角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啦，亦都知道呢個女主角咧就係佢即係受係10年前嘅其中一單兇殺案裏面嘅事主，但係佢因為唔記得咗嗰個記憶啦，咁所以呢個關鍵人物啦嚇，咁冇辦法，一定要劇透下。其實呢個心理治療師咧，其實就係最終個兇手嚟嘅。所以咧，有時你諗下啦，查來查去，查到最後，其實即係從自己最親近嘅嗰個人，其實就係最終個兇手。咁其實亦都係因為呢個心理治療師咧碰翻呢一個女主角咧，佢係覺得呢個女主角OK 喎，佢聰明喎。其實佢係想通過呢個女主角咧，係向社會啦，或者佢個 message。其實呢個女主角係佢呢個心理治療師嘅一個傳遞人，佢要將一啲 message 係傳俾警員聽啦，傳俾嗰啲探員聽啦，甚至乎其實想將件案，當然啦，佢殺咗咁多人啊嘛，係咪？佢梗係想將呢啲案咧係公諸於世，多啲人知道，多啲人即係知道發生咩事咯。所以其實我哋先有個心理治療師啦，心理治療師好似係喺度聽緊呢個女主角傾訴啦，跟住幫佢治療緊佢心理上嘅問題。其實最主要就係佢想揾翻佢嗰段回憶咯，即係佢嗰段記憶就係佢第一場出現嘅就係時候佢個阿叔死咗嘛，咁但係佢唔記得咗究竟佢入到間屋嘅時候發生咩事。咁所以女主角其實係想揾呢個醫生呢，係揾翻佢失去嘅嘢。咁但係呢個醫生呢，碰到呢一個女主角嘅時候呢，佢亦都想利用呢個女主角，因為知道個女主角非常之聰明伶俐啦，係去做一啲嘢。咁所以呢，就一拍即合啦。所以就呢3個人物呢，就帶動晒成個故仔。咁當然另外仲有個核心嘅一個我哋叫做小玩具啦喺套戲裏面嘅就係嗰個拼圖啦。咁原來呢，其實呢個女主角呢。佢當時佢係叔死嘅時候咧，其實佢都無端端發現咗有一幅拼圖咧，係喺兇案現場嘅。咁佢就將嗰幅拼圖咧，其實佢就收埋咗，一直喺一個盒裏面啦。咁結果10年之後咧，出現另一單嘅案啦。咁佢當時咧係有一個速遞員之類嘅嘢啦嚇，專登係開住車係送俾呢個女仔去到佢屋企門口喎，送俾佢。跟住送咗佢，打開個信封，原來發現係第2張拼圖。咁其實由呢度呢，即係我覺得我好早期已經睇到，即係嗰個人可以咁準確地去揾到呢個女主角嘅屋企地址，亦都知道佢放班時間啦，即係放工時間啦，咁樣翻屋企嘅時間。咁跟住可以準確地將幅拼圖送俾佢呢，好明顯我覺得嗰個兇手呢係識得呢一個嘅女主角嘅。咁所以其實好早我已經懷疑究竟係咪呢一個心理醫生其實就係個兇手啦。咁但係當然即係去到第7、第8集咧，其實你自然你都會估到應該肯定係一個心理醫生，因為佢其中有一場係好明顯知道係佢嘅。咁即係當然當時呢個女主角係唔係好相信啦，因為佢始終即係佢同呢個心理醫生因為成日都見面，同埋已經治療咗佢好多年啦，所以佢係有好多感情喺度嘅。佢係唔相信佢自己嘅醫生係殺咁多人嘅。咁但係咧，呢套戲咧好睇在於咧，即係同我哋之前睇一啲好似譬如我上個星期介紹嗰個《監獄螳螂》其實就係即係去睇啲警察去點樣去查案，點樣去揾出兇手咧，係點樣去揾出兇手嘛。但係呢一套戲咧奇怪咧，其實就唔係話同埋上一個咧，即係《監獄螳螂》，亦都好想知道究竟啲兇手究竟點樣殺嗰啲人啊嘛？譬如佢係即係擺咗落水度浸佢啊，係點樣殺咧？即係點解殺咧？點樣殺咧？係一個重點嚟嘅。但係咧喺呢一套電視劇裏面咧，反而咧即係嗰個兇手究竟點樣殺嗰啲受害人咧？成個過程係唔需要做出嚟，亦都唔重要，因為套戲其實係講緊點解呢個兇手要殺人，佢係好想話俾人聽佢個原因係乜嘢，而好可惜咧就係竟然成個社會咧都已經忘記咗，亦都冇人去 care 究竟係點解要去殺咯，亦都即係根本唔知道呢啲受害人究竟佢哋嘅串連係乜嘢咯，就所以係其實係一直係需要呢個兇手佢自己要講俾人聽，所以佢係通過
個拼圖，跟住再通過呢個女主角係向社會話俾人聽，我點解要殺呢啲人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呢個角度咧，去拍一套電視劇咧，我覺得係好特別嘅，因為不嬲我哋睇開呢啲咁嘅推理犯罪嘅電視劇咧，都係喺度講緊嗰個兇手點樣去殺噶嘛，即係要去揾出佢究竟點樣殺，跟住揾出啲證據嘛，譬如你要揾出把刀啦，揾出佢案發現場嘅地點啦，揾出即係究竟佢係攞繩啊定係攞咩，即係之類好多呢啲咁嘅嘢係要知道佢點樣殺啊嘛。但係呢套戲真係唔係，呢套戲反而係講緊點解佢要去殺，所以我覺得咧係可以提下大家，即係大家聽眾如果有時間咧可以去睇。嗱，咁呢套戲而家係可以喺邊度睇啦？可以喺 Hulu 啦，如果你係 Disney 嘅Disney Plus 啊。你可以去睇嘅，咁佢亦都應該淨係得英文字幕嘅啫嚇，咁不過但係唔緊要嘅，依個反而咧同我下個星期我應該係會講一套叫《正年》啊，都係韓劇嚟嘅，咁嗰套咧係講中國唔係中國嚇，即係韓國嘅一啲傳統戲曲，類似係我哋啲粵劇啊。京劇啊、昆曲咁樣嗰啲嘅承傳問題，咁嗰套咧反而我就覺得即係嗰套其實我都喺 Hulu 睇嘅，咁但係即係冇中文字幕咧，有啲有礙於我嘅理解，咁所以反而嗰套咧我就覺得即係你聽眾咧係需要去揾翻一個中文字幕嚟睇，但係呢個血迷拼圖咧係唔需要，因為佢冇乜呢啲咁嘅傳統背景，你純粹就係知道佢哋嘅對話就 OK，咁嗱，我正係講啦嚇，呢個9幅拼圖咧係好緊要，所以呢個血迷拼圖咧其實有2層意思咧。第一就係話每殺一個人佢會有一個拼圖啦，咁所以總共有9張拼圖啦。咁另一個咧亦即係第2層意思咧，就係話呢個男主角同女主角究竟點樣可以將呢9幅拼圖連埋佢一齊出嚟啦？即係點樣去連埋佢出嚟，成為揾到證據或者係揾到呢個兇手究竟係邊個咯？咁同埋咧就講下啦，我仲係咪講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知道咧呢個女主角個叔叔咧係被殺噶嘛？咁其實佢叔叔咧就唔係第一個受害者嚟嘅，唔係第一個受害人嚟嘅，其實係第2個嚟噶啦。因為之前咧第一個咧應該係個記者嚟嘅，咁而當時其實呢個兇手咧殺完個記者之後咧，其實佢亦都係留低咗一張地圖嘅，留咗喺度一張拼圖噶。不過當時嘅屋企人咧，即係以為嗰張拼圖咧可能係呢個記者呢個男仔佢自己一啲特別嘅收藏，咁所以就將呢個拼圖咧擺翻喺一個盒裏面。咁結果最後咧都係呢個女主角犯罪側寫師咧，佢係去揾翻嗰個記者嘅兇手，即係嗰個記者受害人嘅屋企人，跟住先再揾多張拼圖，先發現原來呢個記者喺佢叔叔死之前已經遇害啦，咁即係由此可以證明佢叔叔其實唔係第一個受害人咯，係記者咯。咁跟住又再將個拼圖拼埋一齊咯。咁慢慢咧，當佢收咗幾幅拼圖之後咧，佢就睇到個拼圖嘅背景啊。咁個背景咧，見到有啲小丑啦，有啲旋轉嘅嘢啦，有啲摩天輪之類嘅嘢。咁佢就慢慢去搜索，就覺得呢個拼圖應該個背景係一個遊樂場嚟嘅。咁於是當然亦都係上 Google 去揾啦嚇，究竟有啲咩遊樂場咧係有呢啲小丑嘅樣啊，係咁嘅樣咯。咁亦都好彩俾佢真係喺網上咧揾到呢個遊樂場。於是咧呢個女主角就親身去到呢個遊樂場，咁見到嗰啲嘅即係成個遊樂場嘅擺設啦，嗰啲遊戲啊，咁好明顯係同拼圖上面咧係好一致。咁所以佢亦都斷定咗咧呢個遊樂場一定係同成單案咧係有關。當然佢當時係完全唔知道係有咩關係啦。咁但係佢知道係有咩關係，一定係即係有啲嘢係喺呢個遊樂場裏面發生過，所以因此而引起成個呢個連環殺案咯。咁所以即係當佢收到幾張拼圖翻嚟之後咧，其實佢知道已經預知咗一定會更加多嘅受害人，因為好明顯佢俾佢嗰個拼圖咧知道起碼最少係9張，因為你睇到個 pattern 同埋睇到個邊咧係睇到有即係大概有幾張噶嘛。咁所以已經估到咧係即係會有幾多個受害人去即係被遇害啦。咁所以成套劇集咧，我覺得好睇就係咁咧，即係每一集其實都係喺度 challenge 緊我哋嘅諗法，同埋咧
觀眾嘅參與度咧，我覺得幾高嘅，因為我哋都會估下，即係睇嘅時候咧係好緊張嘅，同埋尤其當然係睇即係呢個犯罪側寫師啦，即係呢個女主角啦，佢點樣去解讀每一個案件嘅現場啦，或者係佢通過佢一啲好特別嘅手法咧，令到我覺得係好即係好叫咩啊，好吸引人去睇落去，所以你係停唔到嘅。我話俾你聽，睇到係除即係當然係即係第一集例外啦，因為第一集始終係一個介紹人物啦，你係睇到糊裡糊塗啦。但係你慢慢咁樣去由第二、第三集咁樣慢慢睇落去咧，你係停唔到，我係停唔到，我係一直咁樣直追落去睇晒全部，因為真係好緊張，你係好想知道究竟係邊一個，究竟係邊一個咯。咁啊，所以我覺得好了不起，即係個編劇係其實編得好好，同埋我一陣下次先翻嚟啦，即係去到個結局咧，其實即係竟然係會喊嘅，即係因為個兇手係自己自焚啦，自己自殺啦，但係你睇到呢個畫面係非常之淒厲啦，同埋係非常之可憐咯，因為去到後來咧，其實就轉變咗，即係成個通咧已經唔係話再係去即係呢個推理上面去揾出呢個兇手，已經係去到後邊咧，原來講翻10年前發生過一個社會事件，而嗰個社會事件裏面佢用好多啲即係 flashback 嘅鏡頭咧，令到我哋大家都即係令到我啦嚇自己睇嘅時候更加多感受咯。好，咁啊，翻嚟第二節嘅時候再講俾我聽究竟係咩事啦嚇，去到第二節翻嚟再傾，聽首歌先嚇。同你一齊品味時事，陶醉於奇幻嘅影畫世界。K 記冰室，貫通東西南北，拆解世界格局。主持人阿 K。好，翻嚟第二節嘅 K 記冰室，咁呢，我都係仍然繼續講我上一節講開嘅一套韓劇啊，叫《血迷拼圖》，咁呢就係由呢個金多美同埋孫石九主演嘅。咁啊，上一節啊，大概即係講咗，即係成個故仔都其實我都唔會劇透嘅嚇，只不過我係講咗一頭同埋一尾啦，講咗3個主角嘅嘢啦。咁啊，我喺而家我想講咩？我覺得最精彩下啦，即係點解我要喺K 記冰室呢個節目喺度推介俾大家睇下？我覺得成套劇啦，最精彩嘅一樣嘢咧，就係當然就係我哋睇呢一類型嘅推理犯罪嘅電視劇嚟講，我哋梗係最有興趣就係睇下嗰啲警察啊、嗰啲偵探，究竟點樣去查案啦，係嘛？或者喺呢套戲裏面，因為我哋有個犯罪側寫師，就係即係睇下呢個側寫師究竟佢點樣去理解呢個兇手嘅動機啊，或者兇手嘅背景啦之類嘅嘢嚇。咁所以咧，佢呢套戲裏面其實係每一集咧都有向你呈現嘅。咁我自己咧即係寫咗筆記咧，就係總結翻佢究竟用咗一啲咩嘅查案嘅手法咧，令到我覺得好好睇，因為係好百花齊放，係真係好多種類啊。咁而佢每一個咧，我都覺得佢做得好吸引啦。咁甚至乎我覺得我最近睇咗一套呢個大陸嘅電影叫《溺殺》。咁都係一啲好傳，就已經係近呢幾年係非常之賣座嘅一啲，即係都係類似係咁樣嘅推理去偵查呢個兇手嘅電影嚇。咁我覺得佢裡面咧其實應該都係有 reference 到呢部電影，即係我覺得呢部電視劇應該係有睇咗呢部電視劇之後影響到佢嘅一啲嘅拍法咯。咁嗱，先講下，我覺得即係有咩咁吸引呢？第一個咧就係我最後都講咧，側寫師即係犯罪側寫師咧，佢一定係會去觀察嗰個環境嘅因素啦。咁同埋佢會去睇嗰個犯案現場，即係佢選擇喺呢一度殺人。譬如佢好似啱啱一開始好早期第一、第二集嘅時候，有一個嘅案發現場咧，係一個公眾嘅地方，而嗰個係一個好開揚嘅一張凳上面，佢殺咗個人。咁所以個犯罪側寫師嚟到嘅時候咧，已經好清楚就講話，呢一個兇手一定係好張揚，好想俾人知道呢件事嘅，即係一啲都唔想隱藏佢成個作案嘅過程咯。咁所以佢就從呢個環境因素咧，去
了解或者去分析呢一個兇手嘅性格，咁睇佢講啊，或者睇佢嘅觀察，你哋覺得頭頭是道，即係我覺得係好好睇嘅嗰個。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好多細節啦嚇，即係佢哋經常呢個男女主角都講咧，即係分別講啦嚇。當然一開始我已經講咗佢哋兩個關係唔係幾好，係各自去做嘅，但係兩邊咧都係各自係對嗰個事件嘅細節咧係好留心啦。咁甚至乎佢哋有時去審問一啲佢哋嘅嫌疑犯咧，佢哋都會好留意佢哋究竟用咗啲咩嘅字眼啦。嗱，呢個咧就真係去觀眾去睇嘅時候咧，你就真係要睇清楚個字幕，睇下佢究竟點樣翻譯俾你睇，因為佢真係有時係捉字蝨嘅。甚至乎我覺得佢好似譬如對有個細路仔嘅兇殺嘅殺，係咪佢係即係殺咗佢阿哥定啲細佬咧？嗰個咧應該係即係如果我自己都唔識韓文啦嚇，我唔知道有幾多聽眾你係識韓文，因為唔識韓文咧，佢裡面應該係捉嗰個事質，即係捉到個小朋友講大話咧，係因為應該從佢一個 tense， 即係好似我哋講英文有 past tense、有現在式、有過去式咁樣去捉嘅。咁所以即係佢就係咁樣揾出佢喺。即係呢個你 interrogate 去審問佢嘅時候，佢有啲破綻咯。咁就係從一個好細微細節，譬如就係佢用嘅嗰個 tense， 你究竟係用緊一個過去式定係用緊一個現在式咧？從而咧就知道佢究竟係咪講大話咯。咁當然就係咁多集裏面咧，其實都不斷地有展述到究竟個犯案嘅手法係點咧，好好睇嘅，即係犯案嘅手法。佢有啲因為呢個講緊一個連環兇殺案，咁連環兇殺案嘅話，佢一定係有一啲簽名嘅，即係佢好似打卡咁樣嘅，又係有一啲共通點喺度嘅，所以你要揾出佢嗰啲咁嘅共通嘅特徵啦。當然就係男女主角都去到後來咧，就兩個一齊合作去揾出呢啲案件之間嘅關聯性啦，即係佢究竟係點樣扣連？除咗喺拼圖睇背景拼圖嘅背景之外咧。即係仲有啲咩嘅關聯性喺度啦，咁跟住另外仲有一個我自己好喜歡嘅就係呢個女主角咧，佢係會去到嘅現場嘅時候咧，咁當然係另外再拍啦，就好似拍緊一個劇場版嘅，想像緊佢呢個女主角自己代入咗係個兇手啊，代入咗個兇手之後佢點樣去殺，咁嗰個佢好似即係重組翻個劇情俾你睇，或者重組翻究竟個兇手點樣喐啊，佢個心理係點，即係佢用另一個嘅拍攝嘅手法咧，係去呈現個兇手嘅嗰個心理狀態咧。嗰個好好睇，即係我覺得做得好好，即係其實係一個 role play 嚟嘅，係個女主角自己去扮演呢個兇手，從而即係你真係入咗戲嘅時候，你咪可以真係去了解到個兇手嘅一啲心理咯。因為希望可以進入呢個兇手裏面個心理狀態啦，從而去了解佢每一步究竟係點樣行咯。咁呢個我覺得拍得好好睇，同埋嗰個女主角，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好好。即係我唔識佢嚇，我真係從來未睇過佢。同埋即係個女主角個樣咧，絕對唔係嗰啲美男，即係美男美女嗰啲，唔係靚女嚟嘅。佢係一個性格派嘅演員咯，我相信。同埋佢成身嘅打扮咧，都比較中性嘅打扮，同埋中性得嚟咧，好學生妹啦。因為即係同佢10年前啱啱佢第一場出現咧嘅時候咧，其實佢係一個學生嚟㗎嘛，着住校服。咁所以我覺得佢可能唔知係咪即係啲服裝啊，或者係導演或者編劇即係刻意啦，就希望佢形象仍然繼續係保持喺一種學生之餘係一個比較中性啲嘅打扮咯。咁亦都有可能係我覺得因為傳統查案啊嘛，都係比較一啲男性化或者係。即係你要強悍性一少少先至去查案啦，係嘛？咁所以佢個形象係比較中性，即係佢冇乜着，應該冇着裙嘅。除咗即係開始佢係學生哥嘅時候係真係着裙啦。咁但係佢嗰啲打扮係好中性，同埋佢個樣咧係好似好厭世嘅，同埋佢亦都唔係即係佢好活喺自己個人。即係自己嘅世界裏面，可能有少少自閉都唔定啦嚇。即係個人設係咁樣，佢唔係好識得同人溝通咯，所以佢先去做呢個犯罪側寫師咯。因為佢可以自己去做嘢，跟住自己去觀察，跟住自己寫報告啊嘛。咁所以佢呢個角色扮演嗰幾場，我覺得都係好精彩嘅。咁另外就係佢哋即係喺查案嘅過程裏面咧，佢亦都拆穿咗咧。有啲偽造嘅案發現場，即係佢哋一直都估係咁樣去，但係點知結果再翻去轉頭睇，原來其實根本係錯嘅，因為成個現場係
係個兇手自己做，即係造假咁樣做出嚟誤導佢哋嘅咯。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哋一直咧都係，即係其實我哋傳統都係啦，我哋係去揾緊兇手下一個目標係邊個啦，即係希望可以防止個罪案發生。其實同上個星期我講嘅嗰個家母唐諾都一樣啦，即係個仔係一直都好想去揾下一個目標係邊個，跟住佢可以去救嗰個下一個目標嘛，即係唔使佢枉死啊嘛。咁但係咧，呢個女主角咧，佢就喺嗰個即係叫棘位嘅時候，因為佢諗唔到下一步係會點嘅時候，佢就去揾。即係其實都唔係去揾，唔係刻意嘅，因為佢係定期地咧係會去揾佢嘅心理醫生傾偈，從而希望個心理醫生可以幫佢去揾翻佢10年前，即係佢去睇到佢叔叔嗰個現場，究竟佢嗰個唔見咗嗰個記憶究竟係乜嘢？佢好想揾翻嗰個記憶嘛，所以佢一直都有去睇個心理治療師，同埋即係始終都係因為佢有呢個創傷 PTSD 啦，咁所以一直都係有個即係呢個醫生係一直跟佢個案，咁所以佢就去揾呢個即係去揾呢個醫生傾偈啦。咁其實醫生就點醒咗佢樣嘢。個醫生同佢講話：喂，你成日都喺度諗呢個兇手，不如你試下集中去睇下受害人啦。點解佢哋會係受害人啦？點解個兇手要去殺呢一啲人呢？即係呢個又係一個好新嘅點嚟嘅，因為前個7、8集呢，成個重心呢都係去揾緊呢個兇手，即係點一直去揾個兇手，冇乜去留意究竟呢啲受害人之間佢哋有咩關聯啊？咁我覺得其實因為我已經講，即係其實就係睇到嗰時咧，其實真係已經係諗到呢個醫生其實應該就係個兇手咯。因為即係呢個兇手其實佢俾咁多呢啲拼圖俾翻呢個女主角，其實佢根本就係想你快啲去查啦，你查出嚟啦，而且你要講到個古仔出嚟，你要講到呢啲受害人究竟佢哋之間有啲咩背景，有啲咩關聯，點解要死，佢哋點解要死，呢個係好緊要咯。咁所以其實個兇手係一直都俾緊 hint 俾呢個女主角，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即係同以前睇開嘅嗰啲推理小說或者係呢啲犯罪嘅電視劇係好唔同嘅，因為呢個基本上個兇手係完全主導咗成單案啊！佢係去俾出一啲 tips， 俾出一啲 hint， 俾出一啲拼圖去引導呢啲嘅犯罪側寫師咧，即係呢個女主角同埋男主角去查案咯。其實基本上男女主角我覺得都係好被動咁，所以你再睇下成套劇啦，究竟真正嘅女主角係邊個嚇？究竟係咪真係呢個金多美啊？定係飾演呢個李聖珠，即係飾演呢個女醫生嘅卜桂英啊？即係感覺其實去到後來我硬係覺得呢個女主角好似其實根本就係呢個心理醫生，而唔係本身我哋講過犯罪側寫師咯。咁因為佢咁樣點醒咗佢啦，咁佢開始轉變啦，即係開始去諗下呢啲犯罪人究竟之間佢哋唔係犯罪人，即係呢啲受害人究竟之間佢哋係咪互相有識嘅咧？究竟識唔識嘅咧？同埋佢哋係有冇啲共通點咯？咁所以就去咗另一個地方啦，就離開咗漢城。離開咗首爾，I'm sorry，唔知點解到而家都仲係講緊佢個首爾即係首都南韓嘅首都係漢城，因為呢個太過舊啦，已經係好老，佢哋已經改咗名好耐係首爾。咁佢於是佢就去到嗰度，因為佢覺得嗰個地點咧一定係同成個兇案咧係好有關係。咁所以佢去到咧，佢反而自己就設咗個陷阱，就好似講到佢自己係個兇手，於是就俾警局拉咗佢啦。當然咁，但係當然佢自己因為佢係自己自設嘅一個陷阱啊嘛，佢其實係有一個好強嘅一個不在場證據啦，咁所以結果最後警局咧雖然拉咗佢，覺得佢好有嫌疑啦，但係最後因為佢有一個好強嘅好明顯嘅不在場證據啦，所以最後都係放咗佢。咁所以佢又即係自設陷阱，佢落咗個陷阱咧，佢會覺得因為個兇手，因為佢去到嗰下咧，佢已經覺得個兇手其實係有啲嘢要想同佢講，其實係一直想通過呢個拼圖咧係有個 message 俾佢。咁佢同埋佢，所以佢知道咧。佢即使係搞到好似自己係兇手咧，嗰個真正嘅兇手咧係唔會俾佢成全佢，即係唔會成全佢，個兇手係會救佢嘅。咁所以佢只要知道咧，就係究竟有啲咩人喺嗰下識佢嘅，而且又係跟咗佢去嗰笪地方，佢就會知道究竟係邊個兇手，因為個兇手一定係救佢啊嘛。咁所以佢最後咧就鎖定咗，其實只係得2個人係咁嘅人啫，即係既係識佢，第二咧就係由呢個首爾咧一路去到嗰笪地方。得2個人，而2個咧都係一個心理醫生嚟噶啦。呢個心理醫生主要睇佢咧係一個女嘅，我就係講嗰個李聖珠咧，即係由卜桂英飾演嘅。另外仲有個男嘅助手，都係心理醫生嚟嘅。
但就同呢個女主角咧就唔係咁多交流，但係佢哋係兩個一齊咧，原來當日咧佢哋都係去咗呢個地方嗰度開會，咁所以咧就女主角已經係定咗啦，肯定係佢兩個其中一個，咁但係最後佢都要知道，因為心理醫生其實同佢關係好好啦，非常之好親密啦。其實佢阿叔死咗之後咧，可能佢同即係所有人講得最多嘅就係同個心理醫生，所以其實佢係冇乜辦法係去相信咧佢個心理醫生係兇手。所以開始去到後段咧，個古仔咧就開始有啲變通啦，因為你即係你已經當我哋知道兇手係邊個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知道究竟點解兇手要咁樣做嘛。所以之後咧佢就講翻成單案嘅即係個緣由啦，去到後來係去到第3段嘅故仔咧，我覺得係咧第一段就係佢哋人物介紹啦，講出呢啲拼圖啦，係咯，講出個成個關聯啦嚇。去到第2段就係呢個成個案情嘅展開啦。女主角不斷地收到唔同嘅拼圖咧，而每個拼圖咧都同一單嘅兇殺案有關啦。咁嚟到而家第3段最後咧就即係揭謎啦，就係血謎啊嘛，即係講出個謎底啦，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原來咧，喺20年前咧，一個叫新東亞市場裏面係一啲舊區嚟㗎啦，咁好多市集啦，即係好多人喺嗰度開商店啊，咁而呢個兇手即係呢個女仔嘅呢個女醫生嘅媽媽咧，原來係喺嗰度開咗間食店。咁當時你知啦，即係我哋大家都經歷過個城市嘅變化嚇變遷，咁大家都係即係地產商梗係要去收地啦，收地跟住就會起高樓大廈，就會賺好多錢啦。咁但係當佢哋收地嘅時候，佢當然係唔會同你即係平均分享佢哋嘅財富啦，係咪？佢哋當然係攞個好低嘅價，希望收得翻嚟塊地，咁佢哋先可以大好放肆地咁樣賺錢。係啦，就係原來係20年前啦，係發生一個咁嘅事咧，就係話強制收地嚇咁樣發生。咁而呢個女醫生當時細個嘅時候咧，原來佢係同佢媽媽咧去咗呢個遊樂場，就係我上一節講嘅佢個拼圖後邊嗰個背景。原來就喺呢個遊樂場裏面咧玩下之後咧，呢個細路女咧同佢媽媽咧係失散咗。即係個女仔係揾唔翻媽媽，咁因為女仔係好細個，佢亦都講唔出佢自己屋企喺邊度，咁所以結果最後咧就俾一啲孤兒院收養咗啦，咁由孤兒院長大，令到佢長大成人。咁而佢喺呢段經歷咧，其實佢一直都翻去個遊樂場咧，希望佢媽媽咧係會喺遊樂場等佢。咁佢自己，因為佢冇辦法記得佢屋企喺邊，佢亦都唔知喺邊。咁相反咧，佢媽媽咧嗰邊唔見咗佢咧，亦都係非常之傷心。咁但係佢媽媽咧就冇諗過係要去遊樂場揾翻個女。佢媽媽反而咧就係覺得個女一定會記得佢哋一齊即係成家人生活嘅嗰個食店啊，即係就係喺呢個新東亞市場裡面嘅一個食店。所以個媽媽咧係做得好辛苦，已經好老啦，佢都繼續要維持即係喺個鋪位嗰度，因為佢覺得佢個女有一日咧係會知道點樣翻嚟揾翻佢，因為會記得咧喺呢個新東亞市場裏面咧有個食店，就佢媽媽喺度做嘢嘅。咁但係點樣知？當然佢個女因為即係失晒嘅時候，即係呢個女醫生失晒嘅時候，佢根本唔記得啦。佢淨係記得遊樂場。咁所以兩母女咧係喺唔同嘅地方咧係喺度等大家，但係結果當然結果係唔好啦嚇。咁喺呢個媽媽喺度等個女翻嚟嘅時候咧，就遇到呢件事咧，就係強制收地。咁最後咧當然就係政府搞唔掂啦，咁啊梗係要揾黑社會啦嚇，咁啊其實係成個黑社會加政府官員啦、嘅警察啦、加傳媒啦，全部都成為一夥咧，就去嗰度放火殺人啦，咁就諗住即係一把火燒晒。咁咪趕走晒啲人咯，收地都唔使，即係俾錢都唔使俾，因為嗰啲人死晒啦嘛。咁就係咁樣去做，咁結果咧喺嗰場大火裏面咧，就將呢個女醫生嘅媽媽咧係燒死咗。咁當然之後女醫生係知道發生咗一件事啦，知道佢媽媽係其中一個死難者啦。咁於是佢就係由嗰時開始咧，佢就產生咧就係即係要去報仇。咁所以去到後來咧，原來係一個報仇嘅故仔，就係講緊個女醫生要為佢媽媽報仇。咁但係同時間其實亦都係講咗一個都市化嘅發展，令到呢個土地不公啦，甚至乎係我哋大啲嘅框架就係講緊呢個居住正義，即係究竟我哋點為之係我哋嘅家？究竟我有冇權係繼續即係繼續 stay 喺呢一個新東亞市場裏面咧？即使你城市發展都好啊，咁係咪可以原區安置啊？係嘛？即係呢啲嘢，我相信我哋香港人咧，或者係大家住喺城市裏面咧，都好熟悉㗎啦。就係即係當你城市發展 fine，OK，我哋一個小市民係咪冇可能阻止你一個地區嘅發展啦？咁但係你發展即係你橫掂你都係起大廈㗎啦，橫掂你都係起屋㗎啦，咁係唔係我哋可以原區安置咧？咁所以都係講緊呢個居住正義嘅一個
話題咯。咁啊，所以去到後來咧，就即係發現原來唔係淨係一個簡單嘅兇殺案啦。咁所以亦都解釋到咧，其實呢個兇手咧，即係呢個女醫生咧，其實係揾翻晒之前涉案嘅，即係害死佢媽媽有關害死佢媽媽嘅嗰啲人咧，佢一個一個地咧將佢清除，一個一個地咧將佢殺咗。咁但係呢個即係呢個醫生，佢當然係好有腦，亦都好有聰明啦。佢即係其實佢係好想控訴一樣嘢咯。咁所以佢分別殺咗啲咩呢？分別殺咗當然係有建築師啦、設計師啦、地產商啦、警察啦，即係個包庇佢哋嘅個警察啦，有記者啦。記者因為係誣衊呢啲受害人啦，話佢哋霸住晒啦嚇，唔肯聽啦，唔肯接受啦。咁其實全部都係虛假嘅。咁所以變咗第一個死嘅就係嗰個記者咯。咁啊，同埋一個我覺得睇套戲咧係好深噏嘅一樣嘢，就係即係個兇手即係呢個女醫生，其實已經好刻意地咧擺咗好多 hint 啦。呢幾個人全部都係同呢個20年前嗰單嘢係有關啦。但係點不知當每一個呢啲受害人去受害嘅時候，其實佢哋已經根本唔記得咗20年前發生咩事。你 remind 翻佢，我殺你嘅原因係咩？因為你殺咗我媽。但係當佢嗰下咧，原來嗰啲兇手根本完全唔記得吓，你講緊咩啊？20年前你阿媽係邊個啊？咁即係對於個兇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嘅，即係喺佢心目中呢件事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因為佢媽媽啊嘛。但係點不知原來呢一班咁嘅人喺20年啦，即係可以繼續即係逍遙法活嚇，而且完全冇後悔之心啦，而且亦都係繼續享受榮華富貴啦，係根本冇人記得呢個血海深仇咯，即係呢個女仔嚟講係一個血海深仇，係冇人記得佢媽媽咯。咁所以呢個其實我睇到之後呢，我都覺得係好心傷嚇，即係嗰種階級嘅分野啊。呢啲同埋佢殺嘅呢幾個人呢，即係所謂嘅受害人啦嚇，你可以叫受害人，但係同時間亦都可以講佢哋係一啲衰人啦嚇，係完全冇任何悔意嘅，亦都完全一個道歉咧都冇向呢一個女醫生講過，即係當佢哋就嚟死之前啦，即係當然個女醫生有同佢講過究竟發生咩事，點解我要殺你咁，但係呢一啲人呢，第一係唔記得咗呢件事，第二係根本冇任何悔意。一個道歉佢哋都未講過咯，咁所以因為咁樣呢，係推到呢一個醫生咧，去到最後呢嗰場呢，佢係自焚啊，自己喺嗰個遊樂場裏面呢燒死自己，咁呢個所以佢就係成為咗呢9張拼圖裏面嘅第9個受害人，即係或者係第9個死者啦。咁啱啱佢個死者呢，就係喺正中間嗰張嚟嘅，就係黑掹掹，咁都好明顯啦，係因為即係燒到即係焦黑咁樣嘅意思咯。咁所以，我去到後來，即係套戲其實嗰度咧係逼出嚟，真係有啲好傷感啊！因為即係世界正義何在咧？真係好似冇乜正義啊！即係我哋只係為緊一間屋住啫，係嘛？即係或者係為緊一個原區安置啫，但係結果命都冇，而且仲要係根本俾人完全遺忘，社會係根本完全唔記得呢件事咯。好啦，咁阿 K 喺度講完啦嚇，今日就向大家介紹咗一個叫做《血謎拼圖》，好好睇嘅，喺 Hulu Disney Plus 咧都可以睇。好啦，咁下個星期再同大家傾過，拜拜。